Hello， 大家好啊！翻嚟我哋呢個長野縣嘅行程啊。咁咧，尋晚咧就喺嗰間溫泉旅館度過咗一晚夜之後咧，朝頭早係 check out 之後咧，諗住去附近嘅呢個展望台度睇雲海咧，同埋今日咧天氣應該都可以睇到雲海嘅，都幾多雲啊係。咁但係咧，我哋嚟到先至發現，原來呢邊個纜車咧而家係停駛緊嘅係。我哋冇睇清楚啦，冇計，因為我哋 plan 行程都比較趕啊。係，咁咧結果就揸到車上嚟之後就冇啦，係，亦都揸唔到車上去嘅個展望台嗰度係，咁就係呢一架纜車啦。呢一架纜車係可以坐上去上邊睇雲海嘅，咁但係而家就休息，可惜啦真係，哇好舒服。好啦，咁緊接住第二日嘅行程咧，就第3日啦。其實而家係去到長野縣入邊另一個係好出名嘅度假勝地，一個叫做輕井澤嘅地方。咁應該好多人都知道係邊度嚟嘅啦，係。咁就我哋係喺長野車站嗰邊揸咗個零鐘頭車過嚟呢邊啦，上高速咁樣係。咁咧呢度係一個叫做 Haruni Terrace 嘅一個咁樣嘅地方，入邊係有好多嘢行嘅應該係。咁今日咧就嚟到呢度係行一個朝頭早，跟住再食埋飯啦。好多人都帶埋隻狗過嚟，我見到啲狗咧嚟到呢度咧都好興奮咁樣樣啊。咁呢個輕井澤咧都出名㗎啦，係出名在於咧佢有好多一啲有錢人咧都會喺呢度買間別墅過嚟度假嘅，係。咁呢樣嘢咧由70、80年代開始都係㗎啦，好興㗎啦已經係。太太入咗呢間鋪頭度睇，係咪買一啲天然食材嘅地方咧？呢度係啊，呢度係買好多啲長野縣出產嘅食材嘅地方，同埋係一啲雜貨。咁長野呢邊咧係有好多一啲咁樣嘅度假勝地嘅，其實係輕井澤呢邊咧就其實喺明治時代嘅時候咧。係由一位加拿大嘅傳教士發掘出嚟嘅地方嚟嘅，係咁令到呢度係成為咗好多一啲當時嘅鬼佬嘅一個係度假勝地、避暑勝地啦。然之後慢慢咧就發展到去日本人都開始關注呢個地方。60、70年代開始咧，高度成長時期嘅時候咧，日本人咧好多都中意嚟呢個長野縣度玩嘅，亦都係咁樣發展咗好多一啲係度假勝地出嚟啦。唔止呢個輕井澤㗎啦，仲有好多其實，譬如話仲有附近有一個叫白華湖嘅地方。而家輕井澤呢邊咧就代表住一份寧靜同埋係嗰啲叫做文青嘅地方啦，仲有係一啲度假嘅地方都仲係。咁呢個徒步圈咧，應該周圍都有唔少嘢睇嘅，係。咁今日嚟咧都唔係話特別多人啫喎，係。而家個環境幾舒服，同埋今日就冇咁熱啦，相對上。琴日嘅話咧，琴日係有成30度，今日就突然之間就降溫降到去25度啦。再加上呢邊輕井澤咧，相對上就更加冇咁熱啊。哇！咁呢度咧有啲地方都有菜賣嘅，原來都唔係話好貴。食翻份雪糕啦，不如喺呢度。咁呢間鋪頭嘅果醬咧，佢入邊係完全冇一啲嗰啲人工嗰啲化學物質，係純粹係生果醬整出嚟嘅。咁應該係幾天然健康嘅一隻果醬呢個。咁就嗌咗2份雪糕。嗱，這邊有哪裡？キイチゴ。俺のは？カシス。うん。おいしい。ここ気持ちいいねここ。咁呢度咧，因為附近係好多有錢人居住嘅地方咧，咁所以咧買嗰啲嘢咧都應該幾講究下，啲食物啊各樣嘢。繼續入去啲雜貨鋪度睇下啦。
何それ？モコモコエプロン。あ、エプロンかこれ。モコモコ。あね。咁呢度呢，啲鋪頭買嗰啲雜貨啊、裝飾品啊，係附近嘅一啲職人係整出嚟嘅係。咁嗰啲人呢，可能本身都有係耕田，跟住種嘢啦。有時候得閒嘅時候就可能會整一啲手作，咁就會愛嚟賣咁樣嘅喺呢度。咁不過出邊而家係落緊雨喎，似乎係。咁頭先嗰度呢個範圍就唔係話好大嘅啫，咁但係啲鋪頭呢都幾好行嘅係。咁再行過少少就會有一個咁樣嘅森林地段，可以俾你喺入邊係 hea 下、坐下咁樣樣啦。係。咁輕井澤呢度呢幾方便嘅，你喺東京坐新幹線嘅話咧，1個鐘頭就可以到㗎啦。係。咁所以都係吸引咗好多一啲住喺東京嘅人過嚟係消遣度假啦。同埋本身輕井澤呢個品牌呢都幾勁下嘅，係一直都發展出係吸引到人嘅地方啦，好多嘢。咁行到咁上下就喺度食少少嘢啦，食麵包啊今餐。咁我哋係食呢一間，係食麵包嘅地方呢度。咁因為一陣間要揸車咧，所以就唔想食得太飽。食太飽嘅話咧，食飯嘅話咧就可能會要好花體力去消化嘅時候，就可能會揸下車眼瞓咯。所以食輕食啦，雖然都可能會飽嘅，食麵包。我哋就食呢幾款麵包，唔想食太飽，食少少嘢算啦。いただきます。軽井沢はいいね。気持ちいい。咁食飽啦。頭先我哋比較早嚟嘅時候咧就冇乜人啦，咁但係而家咧接近中午下晝時間嘅話咧，就可能開始多翻啲人嚟啦，係。呢邊都多翻好多人。好啦，咁咧頭先就同大家行完呢個輕井澤嗰邊啦，轉個頭咧就帶大家去另外一個同樣地曾經都好出名嘅呢個度假勝地啊，就係呢個白華湖係啦。咁我而家身後咧就係白華湖，呢度係白華湖啦。咁呢度咧係本身應該係愛嚟俾人係撐艇，即係踩嗰啲鴨仔船嘅地方咧係。咁咧呢個白華湖咧本身係幾廿年之前咧同呢個輕井澤都係同樣地喺長野縣入邊係好出名嘅旅遊勝地、觀光勝地嚟嘅係，亦都係一個好多人嚟到度假嘅地方啦係。咁但係同輕井澤嘅命運差好遠嘅就係咧，白華湖呢邊咧基本上好多啲曾經喺呢度做過生意好輝煌、好多人幫襯嘅旅館咧都開始係廢墟化㗎啦係。大家見到我身後呢一個咁樣嘅建築物咧，都大概 feel 到咧，其實唔單止呢一棟建築物啦，就算周圍好多地方咧都已經係冇人喺度經營，同埋係冇乜客人嘅啦。咁嗰邊咧係停車場嚟嘅，咁大個停車場咧係而家得2-3架車喺度咁樣樣咯，係。咁咧作為今趟旅程最後一站咧，就同大家介紹埋呢個白華湖啦，係。咁入邊咧，我見到其實都仲擺咗好多雜物喺度嘅，呢度係，但係就冇人嘅啦。係當然應該係冇做生意㗎啦。咁以前入邊咧係有得食飯嘅，同埋係可以買飛撐船咁樣樣嘅地方啦。呢度係擺咗好多雜物喺度，同埋啲雜物都好似幾新淨嘅。其實係可能咧嗰個老闆咧間唔中都會過嚟係出入嘅，咁但係就冇做生意㗎啦。應該係呢度就係愛嚟上船嘅地方啦。咁呢個白華湖咧都幾大嘅，其實同埋佢係一個人工湖嚟嘅。係好耐之前就係整出嚟嘅地方啦，然之後就喺幾廿年之前呢，就發展成為一個係度假勝地。咁但係呢度呢，相對上交通上邊就唔係咁方便。頭先我喺輕井澤嗰邊揸車過嚟都要成個半鐘頭。其實頭先沿途揸車過嚟嘅時候呢，係見到好多啲白華樹嘅樹林，個環境其實都幾唔錯嘅。只不過就係話交通上邊唔係咁方便嘅時候咧，相對上輕井澤嗰邊咧就係會更加容易去咁樣樣，所以令到呢邊咧冇乜人理其實。
咁咧其實係真係幾唔錯嘅個環境係。咁但係咧，比起輕井澤嗰邊，輕井澤嗰邊因為佢亦都有其他嘅文化底蘊啦。以前係有啲傳教士啊，同埋係後嚟啲皇族啊，甚至乎係日本嘅文人雅士都好中意嘅一個旅遊勝地、度假地方。相比起呢邊白華湖咧，除咗係交通唔係好方便之外咧，就呢個 branding 嗰方面咧就冇輕井澤嗰邊咁勁咯。曾經呢個白華湖咧喺70、80年代咧，每一年都可能會係吸引過百萬嘅遊客過嚟呢邊係度假嘅，係過百萬。咁當時係70、80年代已經即係更加唔會係有呢個外國人遊客啦，係得日本人嘅遊客都有咁多人嚟參觀嘅。咁但係慢慢去到之後2000年、千禧年代呢個或者係90年代嘅泡沫經濟爆破之後咧，好多曾經喺呢度係注資進駐喺呢度做生意開酒店嘅嗰啲公司咧，都已經係做唔住撐唔住落去，跟住就荒廢咗好多酒店喺度啦，甚至乎咧隔離咧係有間嗰啲叫做係心靈熱點嗰啲廢墟嘅係鬧鬼嘅地方啦，好多人會去靈探嘅地方，喺隔離有間酒店係。咁所以咧呢度就慢慢荒廢咗落嚟，就變成而家咁樣嘅模樣，係人煙稀少。其實隔離仲有一個湖嘅叫做女神湖，女神湖嗰邊咧相對上好似頭先經過嘅時候咧就見到係相對比較多人啦。咁但係呢邊就真係冇乜人啦，係啲鴨仔船擺喺嗰度都冇人坐嘅係。咁我身後呢一間酒店咧，白華湖Grand Hotel 就係一間已經變成咗廢墟嘅酒店嚟㗎啦，係。咁其實都幾大嘅，其實呢間酒店，但係已經係冇再喺度做生意啦。當然就咁嘅環境係，同時咧亦都係有傳鬧鬼同埋係有啲 YouTuber 啊、啲網絡嗰啲人咧，就會成日去嗰度係靈探咁樣咯。隔離仲有好多酒店咧，有啲或者係做餐廳嗰啲小店咧，都已經係執晒笠㗎啦。其實係嗰邊咧零零星星仲有啲鋪頭係做緊生意嘅，但係真係冇人，其實係完全冇人經過去幫襯咁樣咯。而家咁呢間酒店咧，以前好似政府登陸國際觀光旅館，以前應該都幾出名下嘅。咁但係幾時開幕嘅咧？就網上面就揾唔到資料。我諗應該都70、80年代嗰陣時開㗎啦，係當時就呢邊就非常之多人嚟玩嘅時候啦。咁我諗係因為泡沫經濟爆破之後咧，好多人都係就漏夜潛逃啦，或者係負資產啦，咁所以呢啲鋪頭咧係經營唔到落去嘅啦。我諗係有人爆玻璃入咗去嘅，呢啲係，同埋入邊咧而家就盛傳係鬧鬼咁樣咯，都真係好難唔鬧鬼咯。傳聞嘅話，有少少驚驚地啊！以前啲房間嗰啲電視機就咁抌咗喺度，再行過少少睇下先，有啲蜜蜂啊，小心啲行嚟嘅。哇！攞來做個咒寫住，唔好行咁近啊！真係，嗰邊有個垃圾桶。咁酒店前邊咧就有啲小店喺度咁樣啦，嗰邊係。哇！即係以前咧，昭和年代嘅時候啦，好興一啲家族旅行咁樣嘅時候咧，呢啲咁樣嘅度假勝地咧，就相對上有咁嘅需求啦。咁但係之後嚟越嚟越興嗰個自由行嘅時候咧，家族旅行或者係跟團去參觀呢樣嘢咧，就比較少啦，係。咁呢度隔離咧有一啲小店咁樣啦，但係真係唔知佢哋點樣去營運啊！真係點樣做生意？
咁頭先咧嗰間酒店廢墟嗰度咧，阿 P 太就話行一行入少少咧，都聞到一陣好大陣味，唔知啲咩味，反正就係好舊嘅味道啦，唔係咁好嘅味道啊，就係話聞到。睇下係賣乜嘅先，我諗係賣一啲小手作嗰啲嘢啦，同埋係會有啲小食咁樣樣咯，會係冇人啊，不過照下呢邊啲鋪頭咧，係好似係有開盞燈咁，但係就唔知有冇做生意咧，因為係睇唔到入邊有人嘅係。應該係仲有做生意嘅，應該就呢一兩間嘅話，但係唔係就唔係好夠膽入去啦。同埋呢邊有間咖啡添。咁輕井澤嗰邊咧，相對上俾人嘅形象就係嗰啲叫做時尚啊、有品味啊，同埋係健康啦。相對上邊係。咁但係呢邊白華湖嘅話咧，個形象方面就比較模糊啦，同埋嗰邊咧輕井澤有星野嗰啲大集團喺度做生意，係開酒店。咁但係呢邊咧就相對上真係弱好多啦，呢一方面。但係其實係幾靚嘅呢度，不過就係得個大字咯，個湖可能係。呢度入邊以前係餐廳嚟，咁但係而家就人去空流咁樣樣啦，已經係餐廳兼民宿啊。但係入邊嗰隻招財貓都仍然喺度喐緊嘅係。同埋以前呢邊係有得滑雪添嘅喎，係。我夜晚經過都應該幾恐怖，其實，因為入邊係有個等身公仔喺入邊嘅，而家反光可能就睇唔到啦。沿路經過呢一邊呢一間鋪頭咧，就仲有做生意嘅係，但係就冇人喺入邊啦。嗰邊係有冇人撐艇咧？而家其實定因為淨係擺喺度就曬隻啊喺度，其實即係見到日本呢啲咁樣嘅觀光地荒廢咗落嚟咧，即係除咗可惜之外，都唔知點樣形容啦，係缺乏活力啦，已經係呢邊。咁行下行下咧，係嚇一跳嘅，係有人喺度影緊相，我諗係影雀咁樣樣啦。係不過嗰個範圍係咪可以行落去，就真係唔知啦。咁的確係嘅，呢一邊咧湖邊咧係有好多啲幾靚嘅雀仔，係。可能係比較罕有嘅鳥類都唔定。哇！跟住呢邊隔離又有間咁樣嘅旅館啦。好啦，咁咧今趟旅行就差唔多啦。呢個長野縣嘅3日2夜嘅旅行啊，嚟到呢度就做結尾啦。最後就帶大家去參觀咗一個係咁樣嘅荒廢咗嘅度假勝地啊，係。咁大家覺得點咧？對於長野旅行呢一個咁樣嘅觀光地係有啲咩意見都歡迎留言啦。鍾意影片記得讚好同埋訂閱頻道啊！我哋下次再見，拜拜。